買多兩個都得，冇所謂㗎。佢勁嗰啲探頭殺勁嘅，買多兩個去對付咯。係咯，冇所謂嘅，一排都咪。好，跟住咧就叫廉貞煞。廉貞煞咧就喺屋企出邊咧望到啲尖形嘅嘢。尖形嘅廉貞煞。尖形咧一般嚟講電塔都係屬於廉貞煞㗎啦。廉貞煞。當然你話好遠嘅，哇都望到好遠好遠先望到嗰啲影響好細嘅，嗰啲唔擔心。但係要好近都望到，尤其是多咧，呢個就要留意啦。有啲地方咧廉貞煞好多㗎。喺荃灣上海嗰個叫做咩日咩啊？荃灣有個上去朗日居，大家上網揾下啦。哇！嗰度我去睇過風水，成扎嘅喎，10幾廿個喎。朗日居啊，你上網揾下啦。你睇係咪出邊好多啲廉貞煞？嗱，啲廉貞煞咧有乜影響咧？尖形嘅嘢。首先識住廉貞咧，對女性係最不利嘅，其實係。廉潔貞節。廉貞煞。廉貞煞好多時咧，如果係輕微嘅咧，譬如話佢唔係太多，亦都係唔係話太過近，算係輕微啲咧，就影響女性屋企女性嘅情緒，即係亂諗嘢啊，或者嗰啲情緒好古古怪怪啊咁樣啊，廉貞煞。對男士嚟講咧，廉貞咧大家學過紫微斗數都知啦，廉貞如果嚴重咧就會係官非。朗日居啊，晴朗嘅朗，日係安逸嘅日，餐廳嗰個。應該係寫咗喺安老院喺啲所謂嗰個嘛？荃灣嗰個，好多朋友實際，我上去睇過。荃灣再搭車上去㗎。即係芙蓉山嗰度。係啊，芙蓉山隔離，再上啲。見到呢度。大帽山頂，朗日居。見到啲係探頭煞。朗日峰啊，朗日峰啊。朗日峰，冇錯，朗日峰。呢啲探頭煞咧，輕微咧就影響咧係女性嗰個情緒。喺個山度嗰啲出邊好多，你嗰度有冇啊？孫睇唔睇到啊？孫睇唔睇到？上網睇唔睇到？對男士嚟講，亦都會容易有機會咧，就係造成呢個官非嘅。大家知道廉貞化忌啊，等於係犯官非嘅啦，係咪？坐監嘅會係。身體嘅屬於頭啊、硬啊、心臟。冇錯。又有一個例子，即係睇個風水咧，呢個風水煞其中一個個案啦。其中一個個案咧就係咧係好多年前有個兩夫婦廉貞嚟揾我睇佢個女嘅命盤，揾我睇個女命盤，咁啊睇紫微斗數嚟講睇到個女命盤咧，係啲情緒係比較上落會比較大啲嘅。我都唔記得咩星㗎啦，已經係。咁咧就原來咧佢就同埋睇啲夫妻宮咧，又係比較差啲嘅星嚟嘅。佢個女都好後生啫嘛，20歲好啫嘛，好似都係啊讀完書唔係好耐。佢就話佢個女咧就識咗個男朋友，識個男朋友有乜所謂啫？但係呢個男朋友咧，佢話咧係佢哋唔中意，點解咧？呢個男朋友兔唇。兔唇啊，兔唇其實而家可以做手術嘅係咪啊？可以啊，好犀利嘅。廿年前唔做到咩？咁點解唔做咧？佢廿年前我覺得其實而家好犀利嘅。冇呢個技巧啊，以前。而家就好好多嘅。王菲個女。廿年前咧，咁佢就係揾我睇嘅時候咧，就話咧嗰個男仔咧係兔唇，所以佢哋兩夫婦唔中意。兔唇都唔緊要，佢話你有一次咧行街就見到佢個女同呢個男仔拍拖。一見到之後咧，個男仔咧就知道係女方嘅爸爸媽媽啦，即刻走咗去。哇！點解要咁做啊？唔敢面。即係可能自卑感咯。其實如果個男仔大方啲嘅，同個女朋友嘅爸爸媽媽傾下偈嘅咁樣係咪？大方啲嘅，可能都個觀感會唔相同啦，係咪？一見到你，見到拖住個女，拖住你咁樣嗌個女咁啊，你見到係即係女朋友嘅爸爸媽媽，即係。撩咗佢喎，哇！你咪真係代表係好點同你相處啊？咁又點樣同你相處咧？咁咧佢就問我咧，可唔可以係用風水咧拆散佢兩個？
今度唔係撮合佢哋兩個，係拆散佢兩個。喂，一隻鴛鴦咯。你做唔做啊？做唔做睇幾錢啦？唔做。咁就係拆散佢嘅，同呢個男朋友拆散，唔係話擺啲風水物係令到佢係和諧啊，有桃花啊等等，就拆破桃花。破桃花，劈佢，斬佢桃花樹。係啦，破桃花咁啊，都做。寫出嚟啦，全邊個？係咪真好多啊？好多我封好多，點解先？就係大家睇，大家睇。哇！咁啊，去睇風水啦，哇！又係嗰啲廉貞煞好多嘅。咁啊變咗影響個女性情緒都有問題咯。咁就我都照去睇風水，照去擺啲風水陣咧，破桃花，破桃花咁啊。咁其實個爸爸媽媽講得好啱嘅，咁即係話個女又唔係話特別差個人，點解一定要揀一個係即係喺佢哋眼光裏邊嚟講係比較殘缺嘅人咧咁樣？咁將來見到啲親戚點樣面對啲親戚咧？真係為佢好嘅。咁即係佢父母都係為佢好，唔係話想佢衰咁樣。咁又我又覺得，咁父母都講得啱嘅。如果我係佢爸爸，我都會拆散佢嘅，我諗係咪？咁冇法解呢樣嘢係，咁呢樣嘢拆散佢兩個都唔係大罪咧，我覺得都 OK 啊，可以做風水都可以做啊咁樣，咁去做。但係啲人你已經結咗婚嘅，嗰啲仔拆散佢又唔一定啱我啦嚇，大佬。哦。咁你唔夠人打仔，冇人分妻啊！冇收過貴啲啊咁樣，冇收過貴啲啊，都係污糟嘢。都唔記得邊一區啦，應該係黃大仙嘅鑽石山啊之類嗰啲地方咧，係嗰度多唔多呢個廉貞煞嘅？嗱，呢廉貞煞咧，我正話講過咧，係如果你有科學角度嚟講咧，會構成 cancer 嘅，係咪？嗰啲輻射啊，輻射會構成 cancer 嘅，咁即係話咧，如果對女性嚟講咧，個情緒咧就會係幾大嘅影響，令到佢哋情緒波動幾大嘅。咁啊，啲男性咧小心咧，會容易都係官非㗎。咁呢個廉貞煞啊，嗱，如果廉貞煞一個半個都太遠都冇乜所謂，成紮成群又係力量又係大啲㗎啦。尤其是正我講過加咩星喺度咧，就麻煩啦。加三碧星啊，大家記得。又加三碧啊！加三碧就是非官非，加五黃就麻煩嘢啦。再係啦，傾手咯。係啊，加五黃咧就變咗係呢一個二黑五黃咧就病㗎啦。一廉貞煞咧，其實如果係科學角度嚟講，呢啲咁嘅電塔咧，其實會係有輻射嘅。你再加二黑五黃呢啲就病，加三碧就官非，所以都要小心啲。當然呢個三碧睇喺邊度啦，喺你廁所嘅冇關係啦，係你嘅廁所嚟啫嘛。出邊見到個三碧星有乜關係啫？係咪？廁所三碧星唔影響你噶嘛，又唔係你書房，又唔係你睡房，又唔係都門，係影響嘅。二星嘅先喎。二星咪睇喺邊度咯，都病咯。係咯，嗰個病星嚟㗎。咁啊邊度咯？如果二星係喺呢個係洗手間嗰啲冇咩影響嘅，係喺唔係個門冇影響嘅，最重要係到門係門床租呢三樣嘢係大家要記住啊！呢三個位置係最影響最大。門床租，如果你係病星到做係喺風水嚟講係影響健康㗎嘛，家人健康㗎嘛。